Hello，今日仲想同大家介紹多一次就係 Brad Pitt 嘅呢部 F1 電影，講嘅係一級方程式嘅跑車。咁呢部一級方程式嘅跑車電影呢，主要當然係講由揸緊一級方程式跑車嗰個賽道啊，嗰個比賽競爭啊，賽車嘅場面啦。建議大家可以嘅話睇 D-Box 版。嗱，IMAX 同埋大熒幕係必須嘅，咁但係 D-Box 版係真係好刺激。我係第一次坐嘅呢個感覺。以前雖然坐過啲震動嘅電影凳，但係呢個感覺係好好多。佢係跟住部戲入邊跑車嗰個片段咁樣咧，跟住係上下前後左右咁樣震，你真係好似坐緊過山車，坐緊嗰個跑車咁樣。咁你係跟住部電影一齊去 feel 嘅，係正。